住直望後方位置，我哋記者朋友嘅鏡頭啦。好，記者朋友嗰邊都 OK 嘅話咧，咁我哋喺台上面呢一度就繼續影下相先，跟住咧我哋再一次過介紹今次電影裏面嘅角色啊嚇。喺台上面呢一度咧，我哋會請4位逐一將手上面呢一張嘅拼圖拼上去我哋左手面嘅裝置之上嘅。咁究竟謎團係點樣嘅咧？喺呢度先請台上4位之一有 Rancy 女神過去左手面嘅位置，麻煩你。貼上拼圖之後咧，想你 hold 一 hold 呢個動作啦，我哋望前面中間攝影師嘅鏡頭，我哋先影張靚相嘅。好，繼續Rancy 呢張後排位置，我哋記者朋友啊，我哋繼續喺左手面呢邊。好，咁啊，各位影低女神嘅風采之後咧，跟住落嚟就喺我身邊呢一度啦。喺電影裏面一直鍾情於 Rancy 嘅嘉琪。好，先請嘉琪咧貼上呢一塊拼圖，然後望我哋攝影師影張相先。我哋 hold 一 hold 貼上呢個動作啊，正前方中間。好，然後一個靚仔 pose，我哋望後面記者朋友嘅鏡頭啦。Thank you， 唔該晒嘉琪，我呢邊請。跟住落嚟咧就係電影裏面啊，我哋嘅雌雄大盜分別就有阿譚同埋 Loka 嘅，不如 Lady First， 我哋請阿譚先啦，麻煩你。好，亦都請譚志賢咧開呢個動作，我哋望攝影師影張靚相先。好，跟住我哋一個靚 pose， 我哋望埋後方位置，我哋大會攝影師嘅鏡頭同埋記者朋友嘅鏡頭啦。OK， 好 ，thank you， 唔該晒譚。咁啊，祝我哋梗係要請 Loka 啦 ，Loka 嚟啦。繼續，耶！好，請 Loka hold 一 hold 呢個 pose， 我哋望前面中間，我哋大會攝影師特別影一張先啦。好，跟住我哋望後方位置，係我哋其他嘅記者朋友啦。好啦 ，thank you Loka， 唔該晒。好，咁啊，以下落嚟嘅時間咧，就去同我哋台上面4位大盜就傾下偈。首先，我哋同另一面啦，絕對係我哋今次嘅顏值擔當之一啊 ，Rancy 傾下偈。今次嘅角色咧，點解會聽到呢一種咁樣嘅聲音咧？係因為要飾演一位兼職女友嘅呢個角色，對你嚟講係咪一個勁嘅突破啦？拍攝嘅時候有冇一啲特別嘅難忘地方、有趣嘅地方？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大啊！呢個突破都係佢有經驗啊，因為我呢個突破好大，因為我本人冇做過啊嘛。係。咁就導演都有俾咗好多意見啦。咁然後佢哋都俾咗好多麻木嘅支持啦。係成就咗呢一個角色。見你一邊講嘅時候，帶住一個好甜美嘅笑容啦，係咪拍嘅過程都幾得意、幾有趣嘅啦？都有嘅嚇，即係因為我嘅伙伴係嘉琪啦，咁所以佢就成日引我笑啦，咁就要成日都忍笑，但係呢一方面我係好差嘅，咁所以成日都好多蝦碌嘢咯。OK， 咁所以就翻到過嚟我哋嘉琪嘅呢一邊啦。咁啊，因為個故事嘅關係啦，嘉琪喺電影裏面同 Rancy 有唔少嘅對手戲嘅。今次面對 Rancy 呢一位女神，你嘅心情感覺又係如何咧？我覺得完全勝任啦，佢即係佢真係女神啊！所以基本上佢一行出嚟，我已經俾佢嘅光芒已經殘到啦，已經。係。不過我哋又其實都好有默契嘅，因為我哋之前都已經合作過啊嘛。咁所以 so far 其實我哋都真係玩得幾開心嘅。同埋我哋4個自己本身都好 friend，所以我覺得喺拍攝嘅過程其實都好順利啊，係啊。喺戲裏戲外咧都係好朋友啦，咁所以喺拍攝嘅時候咧，亦都會擦出一啲唔同嘅火花嘅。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就要問下喺戲裏面啦，見到人咧就會同佢講下自己係幾月嘅初戀男友，而且今次電影裏面咧仲有唔少一啲槍戰嘅戲份啦，就想先請 Loka 同大家講下啦。面對咁多呢啲槍擊嘅場面，會唔會都遇到一啲嘅困難，要做一啲嘅練習、一啲嘅準備，演好呢個角色啦？其實嗰個槍戰場面又真係唔係太多嘅啫，咁同埋其實我哋係用假槍嘅，咁所以咧我哋嘅功課係咩咧？就係我哋上網做資料搜集，
就試下點樣可以用假槍去做到一個後座力係好強啊！咁我哋有練好多啦，即係譬如機關槍啊、AK 啊、手槍啊，全部我哋都好識嘅。但係我哋最尾都淨係用手槍啫。係。咁遲啲有機會可能同大家表演下啦。所以練定多啲先係咪？你意思係 OK？唔好等遲啲表演啦，轉頭我哋就有呢一個表演嘅機會㗎啦嚇，我就喺度賣個關子先，各位拭目以待。咁啊，跟住喺台上面呢一度當然壓軸咧，我哋就要同阿譚傾下偈啦。咁啊，今次係飾演啦法蘭克當中嘅首領紀元，咁特別咧就要做 graffiti 要塗鴉嘅，係咪又係要練多啲，希望做得出個效果咧？都有㗎，因為一開始導演有同我講話要做 graffiti 嘅時候咧，我都有同佢講我唔識嘅，咁但係又叫我求其試下噴下先啦，大概嗰個感覺係點，咁佢又覺得 OK 會接受到喎，咁所以佢都俾咗好多嘢我拎翻屋企試嘅，咁搞到我成屋都係嗰啲噴漆嗰啲味咧，同埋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呢套戲咧係比較少喺香港電影嚟講係有咁多街頭元素嘅，係啊，我覺得都係幾特別嘅一套電影咯。冇錯，今次特別融入咗一啲唔同嘅元素同埋風格喺電影《賭破法蘭克》裏面啦，都值得大家喺欣賞電影嘅時候咧，逐一發掘，亦都去留意一下嘅。台上面我哋請4位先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期待呢一出電影《賭破法蘭克》，稍後嘅時間入場欣賞啦，亦都可以睇睇呢一啲嘅街頭特色嘅。以下落嚟嘅時間，我哋想請4位留步喺台上嘅，不過就要請阿譚同埋嘉琪稍為過嚟我呢邊啦。咁啊 Loka 同埋 Rancy 可以到你左手面嘅位置一下㗎。接住落嚟嘅部分呢，我哋就會先邀請導演同埋一眾演員嚟到台上面，我哋影張合照先嘅。容我喺呢邊先歡迎我哋嘅導演，有請蔡康盈，歡迎導演。好，跟住落嚟嘅時間呢，都歡迎我哋幾位嘅演員嚟到台上嘅，有請袁富華，歡迎 Ben 哥，陳軒良，歡迎。亦都繼續歡迎有萬成同埋 Zing 黃志偉。好啦，咁啊台上面我哋有咁多位喺度咧，跟住落嚟就去到我哋呢一個活動當中首映禮之上嘅重要一環，預備要集齊咗我哋賭破法蘭克嘅力量咯。大家都見到啦，其實台上面啦，我哋已經完成咗大部分法蘭克 logo 嘅部分嘅，跟住落嚟嘅時間，我哋就要睇睇呢一個嘅真面目到底係點樣噶啦噃。咁喺呢一個時間咧，我哋不如就請台上面咁多位我哋影張相先，係啦。咁導演咧手上面個 puzzle 可以拎高少少，係啦，然後我哋望前面中間攝影師嘅鏡頭，大家可以向中間靠近少少都可以㗎。好啦，繼續我哋前面中間其他嘅攝影師嚇，我哋望翻前面中間位置先。好，跟住後面啊，我哋記者朋友嘅位置都應該 OK 咯喎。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哋就要預備請導演為我哋展示法蘭克嘅真正面目啦。我留意到咧，有部分演員手上就攞住我哋嗰個槍啊，而家可以暫時按兵不動㗎嚇，咁多位。好，喺呢個時候我哋麻煩導演咧，我數3聲之後，將手上嘅拼圖放上去啦。And ready， 3、2、1，掌聲歡呼聲！呈現喺大家眼前啦，就係我哋法蘭克嘅 logo 啦。咁呢個 logo 相當靚啦，喺度不如我哋影一張相先，然之後咧就會再為大家介紹多啲有關於呢一個設計嘅。喺呢度我哋請台上面咁多位，我哋先一齊再望前面中間攝影師影張相啦。同埋有需要嘅媒體朋友都趁呢個機會可以影多2張相啊！出現咗呢一個咁靚嘅 logo 咧，都想邀請埋為我哋創作呢一位 logo 嘅朋友嚟到台上嘅，喺度為各位介紹塗鴉設計師，歡迎 Kit， 有請。好啦，呢個時候咧，不如請 Kit 可以為大家介紹一下今次嘅呢一個 logo 啊，同大家講講點解有呢個諗法啦。其實個 message 好簡單嘅啫，就好希望部電影同個設計一樣係咁出彩嘅。所以就特別用上咗好多色彩元素喺上面，係咪？係啦，同埋都有reflect 翻唔
同嘅演員，大家一齊去合力去完成咗呢一部電影咁樣嘅意思。所以剛才我哋今日亦都特別設計咗呢一個嘅動作啦，請大家可以逐一為我哋完成呢一個嘅 logo 嘅。喺呢度我哋先多謝晒 Kip，thank you， 左手面請。好啦，跟住落嚟嘅時間呢，我哋都歡迎監製同埋出品公司嘅代表嚟到台上一齊影張合照。喺呢度先為各位介紹我哋嘅監製殷俊賢先生，有請。出品公司代表潘正峰先生，有請。好，咁啊喺呢度咧，我哋請攝影師幫手望望先，而家位置係咪好好睇，同埋我哋都睇得到完整嘅 logo 啊！好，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就請大家喺呢個時候咧望一望攝影師嘅位置，我哋預備影張相，而手上面亦都已經 ready 咗一個道具㗎啦。係啦，大家咧就 show 個道具嘅側面俾大家睇睇先，因為咁樣容易啲睇到佢係一個槍嘅造型啊嚇。OK。咁不過當然啦，因為我哋嘅演員咧，大家都係做足準備㗎。佢哋知道以下嘅部分咧，就要將呢一個嘅槍頭指向大家，所以佢哋好心急想做定先。嗱，不過都係嗰句，我哋俾個側面大家望望先，咁我哋影到嗰個槍嘅圖案先啦嚇。至於一陣間咧，我又會再數一次3、2、1，就要請大家咧向前方嘅位置，我哋一齊進行今日嘅儀式。咁我俾個少少 tips 大家先啦嚇，可能係需要大家兩隻手一齊用力嚟到去做嘅喎。咁啊，睇下大家自己嘅選擇係點樣啦。好，請各位先望前面中間嘅位置 ，and get ready， 3、2、1。影多張靚相，請望前面中間攝影師嘅位置。各位影相時間，請望前面中間。繼續擺個揸住呢支槍嘅靚 pose 嚟睇下先啦。台上面我哋嘅首映禮儀式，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啦，亦都好似炮竹響聲之中。我哋今日賭破法蘭克嘅首映禮儀式部分先嚟到呢一度啦。電影方面稍後嘅時間將會喺各個影院裏面陸續放映，演員亦都會再同大家見面嘅，大家把握時間入場啦噃。喺呢度我想再問一問先，攝影師朋友係咪大家都 OK？ 有冇邊位需要補一補？我哋 video 大家都 OK 係咪？有冇需要有啲動作啊 pose 等等 ？OK 嘅係咪？大家都 OK 係咪？好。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就請監製導演、我哋出品公司代表同埋咁多位演員，大家休息一下先啦。我哋再一次掌聲，多謝台上面咁多位 ，thank you。趁住呢個機會啦，今晚喺我哋嘅首映當中，預備觀賞嘅朋友亦都提醒大家盡快入場啦噃。開場之前啦，當然歡迎喺你嘅社交媒體上面分享我哋賭破法蘭克今日嘅活動，亦都提一提你嘅親戚朋友。電影《賭破法蘭克》將會喺4月17號開始上映，希望大家入場支持，多謝各位 ，thank you。